有啲嬌喘聲，我讀唔到喎，但係我可以，佢可以。佢其實平時都經常有啲嬌喘聲。其實我好想去應徵嗰啲 AV 配音，配音喎，但係啦，AV 冇得配音，仲配音啊，黐可能配孖筋。翻嗰啲台可能日文配翻做廣東話或者如果係，風聲嗰啲你都仲可以嘢啦，係咪啊？即係張有咩咧配翻就你可以不一樣啦，嗰啲不一二次元樣啦嗰啲 H 漫配音咯。我係啊，我冇啊。係啊，喂，嗰啲好尷尬，係啊，嗰啲我突然之間好想唔係講嗰啲聽得好好，唔係即係佢哋講得好精準，因為佢真係揾專業嘅配音員配㗎，甚至有啲鹹濕嗰啲動漫嗰啲咧，佢係揾翻配平時卡通嗰啲聲優嚟配㗎，係啊，所以係好專業啊，真係。我突然間醒起一段香港嗰個流出嗰啲港產 AV 嗰啲錄音，你真係好正啊！我只係得能望見你，能望見你，但係你廣東話即刻出晒氣咯，你唔會想再繼續睇落。佢仲要操大陸口音喎，或者好正，譚仔，哥哥好臭哥啊！哥插我啊，哥哥咁。喂，唔係應該咁配音啊？教練，你做咩摸我呢度？我適唔適合啊？有冇贊助商想揾我？我已經被撈啊！我個願望，唔係我個夢想就係做聲優。佢好鹹濕嘅聲音。我哋係好極有限公司我係咪咪，我係芭比，我係碗紅。好，各位社員翻到嚟我哋公司未俾5星評級嘅，快啲去 Spotify 同埋 Apple Podcast 嗰度落翻。follow 我哋嘅 IG like 我哋嘅 post share 俾個 friend，同埋有啲咩就 comment 啦。記得係逢星期一出啊！好，我哋今日交代我哋嘅 working progress，邊個講先？有咩近況？我發現咧派利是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知唔知點解？因為咧，你會諗啊，我究竟要派一封啊，定要派2封咧？我入面要包幾多咧？朋友我要包幾多咧？即係平輩啦，跟住之後看更我要邊個要俾，邊個唔要俾咧？跟住即係我就覺得哇，好複雜啊！你我諗起呢個話題，我都覺得好鬼煩，我就會一鳩全部都唔俾咯。但係好難噶你，即係例如我會覺得清潔姐姐咁樣咧，我就覺得好應該要俾佢哋嘅，因為佢哋真係好用心咁樣去打掃乾淨呢啲公眾嘅地方，令到你有一個好舒適嘅 toilet，有一個可能好舒適嘅大堂咁樣，咁我就一定會俾嘅。但係有啲看更就平時咧就唔完全唔叫你啦，跟住之後但係就新年嗰幾日就會係咧，嗰啲更加唔應該俾。咁樣，跟住你伸手不打笑臉人啊嘛，你明唔明？嗰一刻你就唉好啦，算啦，你都係俾啦咁樣。助長歪風。唔緊要，你未結婚，你一日未結婚，你都可以唔我俾嘅。結咗婚我都唔會俾。我平時黑面都係噶。覺得好嚟好去嘅，咁我就係會俾嘅。但係咧，大師其實佢係 prefer 唔俾嘅。你都冇結婚，我明啊，但係咁點解你收我封利是你俾佢？知但係啊嘛？保安嗰啲其實你係見開，你其實都係會想俾佢噶嘛。即係我覺得唔會啊，你即刻打我，好難講落去咯，你即係 bonus 唔知啊，佢哋會唔會視為係一個年尾嘅你冇一個你問 bonus 啊佢你配唔配啊？我係問你自己，你同你摸住你嘅良心同大師一樣我講，你配唔跟住大配？師就話 bonus 唔係我俾嘅咯，係佢公司俾噶。又係咁樣講，即係覺得佢平時佢坐喺度冇嘢做係啊㗎係啊，我哋就係婦人之仁啊。係佢都係覺得佢連你個名都未記得係啊喎，佢配咩？真係唔配喎。派俾同事又係啦，其實可能佢年紀大過我，但係佢冇結婚嘅，跟住我就死啦，我應唔應該派俾佢咧？但係我有派晒俾嗰啲未結婚嘅人噶喎，咁我就最尾都有派俾佢嘅，跟住之後，但係我 feel 到兩個人之間有嗰種尷尬出現，即係佢覺得惡咗，誒點解你派俾我嘅係咁樣？啦，嗰種就係、即係因為我入到公司，我個輩份亦都冇佢咁大啊嘛。咁其實我應唔應該咧？職場上面嘅禮儀，我應唔應該派俾一個未婚而老屎忽過我嘅同事咧？咁樣
你如果知道佢未婚都冇咁尷尬，有時你唔知佢結咗婚未嗰下，唔仲尷尬。所以咧，我好尷尬啊！第一次可能佢答你派利是咧，其實我結咗婚。我係直接問你結咗婚未？如果你 friend 你先可以用呢招啊唔係我全部都嘛你結咗婚未啊？即係我用啲溫和少少嘅聲 AV 聲你結咗婚未啊？跟住我就你未啊？好啦，俾你啊，身體健康咁樣咯，唯有就扮善良咯。我諗起看更，我樓下嗰個看更，即係我哋而家身處喺個工作室啦。我喺呢度租咗3年，佢仲入門口嘅時候問我邊個單位，問我姓乜，哇！我屌你老味！跟住我隔離我 partner 工作伙伴，佢都會有俾利是樓下噶嘛。係出門口閂門口，莊小姐翻嚟啦，莊小姐。呢個就係分別你老味啊有俾同怪之你對佢哋咁深嘅怨念。喂，改個封利是都係出公數嘅喎，我有份俾嘅喎，借幾多莊小姐？下次應該話我有份俾嘅。下次你俾咯。我唔 care 噶，死老坑！我以前公司嗰度咧，啲保安成日對我哋好好噶嘛，咁所以我新年嘅時候係有買嗰啲餅啊，同埋嗰啲最賀年嘅食物送俾佢哋嘅，咁就取代咗利是咯。咁係佢哋都好我都係啊開心嘅。我都係咁好我送咗盒朱古力，我而家翻工嗰邊嘅。係啊，都要做下呢啲門面嘅功夫。我唔係對所有老人都咁閪嘅。我以前我舊 studio 嘅時候，我隔離係一個中醫師嚟嘅，佢對我好好，咁我對佢都好客氣、好禮貌，所以佢好鬼中意我嘅，即係佢會走過嚟咧問我啲電話點樣 set 嗰啲咧。好 Q 啊！啲老人家。因為我臨走嘅時候，我都有買蛋撻，又買唔知嘢俾佢。佢又好好噶，佢見我夜放工咧，佢就會走過嚟請我食零食噶。一個好好嘅鄰里互動啊！仲有嗰陣時，我突然之間有一日爆風爛，突然之間，跟住我就其實阿中醫師喺嗰度住嘅，咁佢已經收咗檔噶啦。我拍佢門，師傅，我突然之間風爛，可唔可以即刻幫我睇啊？好 friend 嘅嗰陣時啊，好好啊！你哋其實香港都唔係咁冷淡啫，啲人。係啊，我好中意深水埗，因為深水埗嗰啲人全部粗聲粗氣，但係全部心地好好咯。 soft heart。係啊。但係咧，我嗰日咧經過深水埗啦，我就見到有一個男人，佢就買咗好多嘢飲，然之後佢喺OK 行出嚟之後咧，佢就啲嘢飲跌晒落地，碌晒落去馬路側邊啦。TVB 劇情。係啦，咁然後係一個人都冇幫佢執咯。然後即係其他人，我冇，我係就冇。唔係我喺好遠處，我喺車度望住佢嘅，然之後啲人係企埋側邊啦，等佢執完啦，先至跨過去嗰啲嘢飲嗰度。哦，可能咁啊有啲當時慘嗰個嘅 moment 可能係趕住翻工放工買餸有嗰啲。機會啦，係啊，但係我自己就會有啲內心戲啦。如果我幫佢執，佢會唔會一句唔該都唔講，跟住我又嬲到仆街啊？咁我又唔會諗。我都有遇過你，真係即係好有啊係啊係遇過你主動幫手，可能佢好似覺得老奉你要幫佢嗰啲人，亦都有遇過嘅。我都有係有一堆咁嘅老人家嘅，咁就所以唔好恃老賣老啊！算咯係咯大家都要以禮相待。最緊要咩啊？禮禮貌。即係你用有禮貌，人哋就會對你好噶啦。即係唔係你閪口閪面，或者你做好自己本分咯。可以帶入去咧，我哋今日嘅主題旅行呢樣嘢，因為其實咧。咁硬嘅，好硬係啊，因為好人好事咧，就係講緊咧，我自己去旅行嗰陣時咧，即係獨遊遊啦，我係遇到好多好好心嘅人幫我噶。因為我有一次咧就係獨遊意大利啦，咁就亦都攞住一個幾頗重嘅行李箱，應該有30 kg 左右啊，都真係好重噶呢個篋。跟住之後咧，咁你知道意大利嘅即係嗰啲保安咧，就唔係咁治安唔好。但係治安唔係咁好啦，係啦，唔係保安。又係保安，所以我就帶到入去呢個話題。保安有漏洞。個治安唔係咁好啦，即係比較多 gypsy 啦，所謂嘅。搭火車嗰陣時，我係唔夠膽將我個行李箱擺喺嗰啲擺行李嗰啲位置嘅。咁我就嘗試以自身嘅力量咧，一嘢托起佢擺上去上面嗰個即係座位對上嗰個行李架上面啦。咁其實我當然係托唔撚到上去啦，永遠都托到一半咁樣。有 AV 聲，佢每次發生任何嘢都以 AV 聲嚟應對。唔係，跟住之後咧，無論係男定係女啦，
佢哋都主動 offer 我話你使唔使幫手，或者主動過嚟我幫你啦咁樣樣。咁跟住之後咧就一嘢就一齊幫我托咗上去啦。咁跟住之後佢哋即係 feel 到個重量啦，跟住就會同我開玩笑：你入面裝咗咩㗎？dead body 啊！即係我會覺得呢個係我旅行上面帶到我一啲好好嘅 memory 嘅，即係依然我到而家我都依然記得去講呢番説話咁樣咯。其實喺任何地方，總之有啲小確幸或者有人嚟對你有啲好意咁樣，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事嚟嘅。好人真係好難遇到嘅。其實都多嘅，係我都覺得多我都覺得㗎。多。其實我覺得香港嘅好人都算多嘅，但係揾你笨嗰啲好似仲多，即係啲人都會多通常走過嚟揾我笨啦。即係因為個篋嗰個事件啦，我都有一個就係香港嘅篋嘅事件啦。即係同旅行跳咗出嚟少少，我繼續講埋落去。係啊咁有一次喺夜晚嘅時候，我就自己去搭巴士。咁然後搭巴士之前咧，其實我哋要行一條樓梯咧，要喺上面落去嗰個巴士站嘅。咁然後有個阿婆啦，咁佢就衝過嚟，因為呢條街咧已經好夜㗎啦，得我一個。佢拖住隻篋就話：你可唔可以幫我咧，將嗰隻篋咧同我一齊拉落去樓下嗰個巴士站啊？我隻腳咧有啲唔舒服啊咁樣啦。咁然之後我就話：哦，咁好啊，OK 啦。咁然之後我就將佢嗰隻篋咁就喺嗰個樓梯嗰度搬落去啦。然後佢就都係有同我講唔該嘅，都係有禮貌係一袋嘅。可卡因，然後有個警察即刻唔係，但係因為嗰個阿婆咧，佢話佢自己隻腳係唔舒服啊嘛。但係之後佢上到車咧，佢好快就上咗上座嗰度坐咯。咁唔舒服嘅點喺邊一度？可能佢唔搬得寵物咯。但係個篋唔係話好但係重，不足即係唔係狂奔30 kg，即係我諗10 kg 都冇嗰隻篋嘅，佢就好靈活咁樣上咗去上座嗰度坐，個天會收佢，真係㗎。佢呢個 moment 已經喺上邊，喺上層嗰個巴士。我哋帶翻入去旅行，唔好再攻擊我哋香港啲老人家啦！即係揾我哋笨，唔關年幾事，總之你個心地要善良，其他嗰啲全部落地獄。旅行嘅故事其實我就冇乜嘅，因為我咧係一個唔係太中意去旅行嘅人嚟嘅，都幾少聽見啦。因為香港個個都中意去旅行噶嘛，查實我就淨係中意留喺屋企嘅啫。一嚟咧，我淨係中意對住自己隻貓啦；二嚟我中意嘅活動全部都係去屋企進行嘅，即係我淨係中意睇劇啦。節目又完結咗啦。係啊，我唔中意睇風景，我唔中意同人交流，所以我唔需要去旅行嘅。哇！呢個世界好好，跟住我就話我唔中意同人交流，食屎你哋全部都。啲人係有好好嘅，但係我唔需要你嘅好意。我自己一個就好開心，同埋隻貓。所以咧，我去旅行我真係冇乜太特別呢個憧憬嘅。咁話說我就快都去旅行啦。咁而咧我個藉口就係我最近工作比較繁重，所以喺嗰個去旅行嘅所有安排上面，我係零付出，真係零付出。機票唔係我買噶啦，酒店唔係我 book 噶啦，行程我完全冇睇過啦。咁但係咧，我都有着重翻 free rider 嘅禮儀嘅，就係咧，例如佢哋喺個 group 度問，喂，我哋咧要 book 乜乜酒店啊？問埋阿碗紅先啦。咁跟住我就答唔緊要噶，你哋要食咩？你即管食啦。我唔會有任何意見噶，我冇幫過手，所以我就係一個人渣，同埋唔會俾任何意見，跟人行到尾嘅跟尾狗。我 OK 啊，我覺得旅伴最重要就係如果你想做 free rider 嘅話咧，你就唔好多聲氣啦，即係唔好去到當地嗰陣時，去到某個景點就點解嚟呢度嘅，打柒死你啊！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係一個 free rider 嚟嘅，即係又唔係冇你咁 free 啦，即係我會幫手 book 機票啊嗰啲，但係我係嗰啲比較隨心少少，唔會話一定要嗰日會去到某個地點行程，即係我可以前一晚先 search 下，聽日附近有啲咩景點啊，或者有啲咩想去咧，咁樣就前一日先叫做有 plan 下啦。有啲 free rider 咧就係特色就係
佢 free ride 得嚟，佢好多爹，佢覺得係啦，某啲位我要去到，但係你唔佢都冇付出講，你唔講，我唔知你想要噶喎。佢都冇付出，學咩人俾意見咧？但係我覺得如果呢一種人啦，我會一開頭就已經叫佢落地認清咗，唔係啊，我已你經係邊一認清類型啊咗？你係邊一類型啊？我係負責 plan 啦，同埋哦你係負責默默付出嘅揾嘢啦。因為我哋三個未一屌晒齊去你哋老味過旅行嘅，哦係唔會啊所以我哋唔知對方係咩 type 啊。唔會啊！好決絕啊！我而家內心好 hurt 啊！我都唔中意出街，做乜要逼我出去點解你啫？同佢哋去唔同我去啊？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去，我而家有啲後悔啊！我就想喺屋企啫，我想陪住我隻貓。係啦，可能我啲朋友，我本身都好 free rider 嘅，有啲朋友比我更加 free 啦，咁所以我就會負責揾酒店啦，同埋 plan 行程啦，同埋叫車嗰啲咧，其實都係我負責叫嘅。哦係啦，即係揸咁所以咧對揸，只要你遇到一個比你更揸嘅人，你就會付出啦。係啦，因為佢哋其實都真係冇咩意見，所以我覺得還好嘅。但係你趕唔趕㗎？你哋啲行程我哋都係唔趕㗎，啊所以我好就係去旅行之前要睇清究竟你係咩人啊人，我先至會同你去咯。如果你哋同我即係太遠，距離太遠嗰啲性格嘅話，就不了。因為我聽到有一啲朋友咧，就可能佢會描述翻佢哋自己去旅行嘅狀態啊情形咧，可能6點鐘起身要趕唔知邊班火車去到某一個點，要打卡之後要即刻直落去唔知邊一度，跟住我哋呢一世都唔會同你去旅行。好辛苦啊！呢個佢哋真係由朝早6點鐘，可能坐到夜晚12點先翻酒店嗰啲喎。我真係 why？太攰啦。我諗係咁樣後生先會嘅啫，我哋而家呢個年紀應該就開始唔會啦。唔唔係㗎係性格有啲人都會嚟㗎，真係係啊，性格仲有人會嚟㗎。咁㗎，係啊。我記得我以前好似大學嗰陣時啦，我都少去旅行，可能大學去旅行都係第二次咁樣樣。例如你哋可能會同屋企人去旅行啦，我從來冇同屋企人去過旅行添㗎。我大個先同屋企人去。我都係啊，然之後因為有一都係要啲會有啲家庭嘅旅行噶嘛，所以護老細細個兵團唔係啊，即係細個屋企人帶你去旅行嘅啫。哦我屋企人從來冇帶過我去旅行，所以我好大個先去出國咁樣樣啦。跟住我記得大學嗰陣時咧，同我個 friend 咧，我哋仲搭咗凌晨機咧，去到落去係6點鐘乜鳩都未開嗰啲咧。不過而家諗翻起真係好 crazy，我一定唔會噶再咁樣不過我做。覺得係凌晨機係當年咁啱開始有凌晨機廉航呢樣嘢，跟住之後咧你就為咗慳錢咯係咯慳錢啫，而唔係為咗想玩多啲嘢。你要攞住嗰隻閪篋，等佢下晝2點你先可以 check in 喎。即係我真係你可以擺住喺酒店度先噶嘛，你冇啊擺住有啊，唔係啊你可以幫我即係因為 keep 住個行李箱因先，為我哋個個行程即係個路線圖唔啱啊！即係佢 plan 咗係唔經酒店先嘅。當年我哋仲未有 smartphone 啊，啊我哋咁又係睇嗰啲地圖咧，喂！突然之間我攞原本冇住本閃靈靈書，冇講呢個故事，突然之間令我諗起呢個辣着咗嘅故事。係咁我哋喺韓國咁樣落地啦，已經係6點鐘朝早。我個 friend 就係 plan 行程嗰個嚟嘅。咁我咧就類似就知道去咗某一區啦，可以去一個站咁落個車，跟住佢就突然之間跳咗掣去輕咗機喎，佢冇晒反應喎，完全個人呆咗喺度。太早。咁我就話：咁我哋係咪要開始行啦？跟住拖住兩隻篋啦，跟住就話行下話唔識路喎。咁我哋就唯有行翻轉頭去影地鐵站嗰個地圖，仲要係望住啲韓文咁樣樣啦。你要認啲圓圈粒粒喺度認呢條街，佢仲要好鬼屎忽，佢類似你當係乜乜道東街、乜乜道西街，即係前嗰幾粒一樣，就係得後面一隻字唔同。跟住我哋揾咗勁耐都揾唔到，然後我個 friend 突然間跳咗掣就呆住，總之跟住我行啦，仲要落雨，然後落雨佢唔遮我。其實就係呢啲細微位會嬲到仆街，跟住我就好在意喺度，即係我係用部相機嚟影個地圖噶嘛，就 keep 住喺度望嗰個相機嗰咁嘅閪 mon 咧，又係，跟住揾咗好耐，然後嗰間嘢係執撚咗嘅。你哋去揾咩餐廳啊？唔本知啊書係冇 update 嘅。總之有一間類似唔知乜特色嘅餐廳係啊，啦當年攞住本旅遊書咧，你或者上網做齊晒 research 咧，你係唔知道原來嗰間嘢已經係即係你攞到嘅資訊其實已經係 outdated 過期㗎啦係啊。
我哋類似仲話啊，我哋可能落地係6點鐘嘛，去到嗰度可能8點之類啦。咁就話啊，可能等多一陣佢就會開咧。跟住冇乜，根本唔係，根本人哋就執 Q 咗。跟住我仲濕撚晒添，濕撚晒邊度？跟住好嬲咁樣去71買嗰把遮。咁你當場有冇發脾氣啊？我冇啊，唔撚揾啊！仆街，自己去飽佢啦。冇啊，我塊面不嬲都咁窿嘅。哦，跟你都係會忍辱負重咁樣扮冇嘢，跟住直至到成個旅程結束。咁嘅過咗嗰日我話冇乜事嘅。哦，咁我都作為一個人嘅。渣，所以我都唔可以講太多嘢嘅。唔係啊，但係你都即係我有幫手睇地圖。即係我揾嗰段路還翻俾佢噶啦，當。有借有還。我聽過一個朋友講咧，咁佢哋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嘅，咁佢就同啲朋友一齊去日本啦。咁佢就為咗想試晒所有嘅嘢食啦，咁佢就每一樣嘢食都逼所有朋友喺個鋪度攞錢出嚟買晒所有嘢食。重點係佢唔會食晒嗰啲嘢食喎，佢話食一啖得啦，然之後食一啖就抌咗嗰個食物咯。咁點解佢唔大家 share 食嘅？係咯，佢有 share 食，但係佢真係買得太多啦，大家都已經叫佢唔好再買啦，但係佢都係要死都要買，因為就話自己啊嚟咗呢度唔係好多日㗎咋，我要食晒所有嘢啊，即係自己要堅持去做。眼闊肚窄。係啊，同埋佢最賤係用個 pool 啊，用明 pool 明得佢入邊嘅自己想食啫嘛。係啊，就係呢啲。不過好尷尬，去旅行爭執位通常都即係有個公數咁樣樣。我覺得最打大佬反而係帶屋企人去旅行，我覺得係打大佬嘅招嚟嘅，因為咧你老人家啦。你又要照顧到佢，唔可以每日行太多路啦。make sure 佢有適當嘅休息啦。跟住之後再嚟問下佢咧，你會唔會中意有呢啲景點啊？但係佢又會話我冇所謂啊。哦，即係你即係嘗試帶女出街咁樣咯。係啊，嗰一刻咧係好無助，同時咧你又要希望佢有一個愉快嘅旅行嘅記憶喎。因為始終你同屋企人落住咁多日咧，其實係好少機會噶啦嘛。咁同埋佢哋都有翻下咁上下嘅年紀嘅話，你同佢哋之間製造嘅 memory 更加少之又少啦。即係你每次去旅行好開心，你陪到屋企人，同時你又覺得真係好撚煩啊呢件事。嚇，我會直接調鳩佢喎。如果佢有啲咩唔滿意嘅話，我有去咯，跟住收聲啊！即刻收聲。係啊，我要令到佢但佢又唔收聲。知道要去邊。咁多嘢講，下次唔好叫我帶你嚟啊！我最中意咁樣講。而家即刻翻酒店啊！啱啊一齊翻去踎喺度啊！係啊，我得踎到搭㗎。飛機嗰日啊我而家即刻瞓俾你睇。但佢哋又會唔開心喎。唔開心又我嘈。唔開心就得㗎，佢哋唔可以唔開心㗎。點解一定要得我一個唔開心啊？要兩敗俱傷。係啊，最中意咁樣串我媽，跟住就會好興奮。跟住佢就話：咦，咁同媽咪講嘢。我就覺得點解一定要我哋自己啲仔女受氣？但係我而家咧會去旅行之前同我阿媽講定，唔好問點解，跟住行就得㗎啦。咁我試過太多，同埋我開始咧會揀一啲食物，例如台灣咧，我奶過嘢啦，帶佢去行夜市。其實老人家係唔適合行夜市，佢嘔到七彩。我見到佢好辛苦咧，跟住我又佢食咩要嘔啊？即係食嗰啲夜市嗰啲好唔乾淨。即係見到台灣太嘅夜市就嘔。太油啊，或者太過唔乾淨我啦。見啲台妹太作狀，即係長嘔啊即刻我話你得罪咗台灣嘅朋友啊你，我愛睇你，救命！唔關台妹事，係人嘅問題。最緊要禮貌。即係我諗住帶佢哋去旅行就係要試新嘢，但係其實佢哋真係唔可以試一啲太過 extreme 嘅嘢嗰陣時，你就會知道 OK，以後淨係可以揀一啲最普通、最家常便飯嗰啲俾佢哋食就 OK 噶啦咁樣咯。去多幾次先知道啊，捉到路咁樣。啊！我可以講一次去美國嘅經歷。咁有一次就同朋友，因為要順便參加一個朋友嘅婚禮，咁然之後我哋就去美國啦。咁我哋會喺 San Fran 嗰度咧就坐嗰架咩車啊，又喺斜路，然之後落嚟嗰個類似咁嘅 shuttle 啊電車咁嘅嘢啦。係咁嗰度係有一啲嘅工作人員咧係要負責拉嗰架電車拉去某一個總站嘅位置嘅。
咁係一個大隻嘅黑人嘅大肥佬啦，咁佢就係喺度負責拉嗰個電車。咁然後咧，我哋所有嘅旅客咧都會坐晒上去嘅。咁然之後啦，佢就無啦啦行過嚟我同我朋友嗰度啦。咁然之後佢就問我哋啊，你哋喺邊度嚟㗎？咁然之後我哋就答啦，喺香港啦。咁然之後咧，佢就無啦啦俾咗張卡片我啦，跟住就話揾我。我試過啊！你俾人牽中咗，佢就拍我大髀咯。拍你大我大髀，你可以即刻告佢喎。我哋已經坐咗上去啦，我哋係高咗佢一格。我已經入咗大使館。佢個頭咧係喺我個下半身附近嘅，因為我哋已經坐咗上去啦。然之後佢好順手咁樣，咁就拍咗過嚟。佢睇中你喎。唔係啊，然之後我好驚俾佢殺死。個黑人係好直接表達到，佢哋好中意好直接表達咧對你嘅中意或者唔中意。咁都幾直接幾好啊！係啊，但係我好震驚。你好 call 佢啊？唔係黑人定外國人啊？定係真係純粹黑人啊？純粹表達愛意直接呢樣嘢，唔係啊，外國人都係唔係啊，就國人。係黑人比係我熱情啲，更加再露骨啲，佢哋係哦，原來係咁好嘅。震驚啊！係啊，有次喺英國排緊 Supreme 咯，純粹想行街入去睇下咧，又係咧門口係有 security 噶嘛，跟住之後我就排隊啦，跟住佢就無端端走嚟搭訕我，跟住之後佢就話呢個我電話啊，你下次打俾我，你唔使排隊我唔使排隊咯，Supreme 啫喎，我打俾你做乜嘢？我多謝你啊！好奇怪嘅人，因為黑人嚟嘅，我覺得好撚好笑呢件事。好 international 啊！呢啲故事。我亦都遇過一啲好變態嗰啲人咧，我又係自己自由行去 Scotland 嗰邊啦。咁跟住喺愛丁堡，咁就我自己住喺一個 hostel。跟住之後到最尾一日，我就喺 hostel 嘅 common area 就 get ready 離開啦。跟住之後有一個白人咧，就我唔知佢咩國籍，有冇傾到咁深入啦。佢就無端端 hi 咁樣，跟住我就咁人哋 say hi 喺 hostel say hi 其實好正常嘅一件事。咁我咪諗住同佢閒聊幾句，吹下水咁樣啦。佢第二條問題已經係問我 Asian 嘅的係咪真係細啲？跟住我係你話我冇咯，你話好似田螺咁大咯。高招啊呢個！我嗰一刻我係唔識得點應佢啊。即係我話我唔知，我未試過。係咪我話我未試過鬼佬嗰啲喎？Sorry。咁呢個因為我會聽聽咗咗小心佢。係咯，以為有一個邀請，佢想再同我講嘢，我就完全冇應佢咯。係啊，我遇到啲變態佬咯，係。如果佢係靚仔，就係另一個故事，係咪？佢佢唔係靚話仔啊？佢唔係醜嗰啲嚟嘅，但係我本身自己唔厭套鬼佬呢件事啊嘛，係啊，即係對外國嘅面孔我對冇乜興趣，我淨係覺得 Asian 嘅面孔係啦。做咩講到呢度？我個性格因為去旅行咯，係，我覺得旅行嘅冇我趣純粹事。遇到啲變態佬啫。咁我覺得未必係變態嘅，可能佢真係想識個朋友，然後可能佢哋呢個問題又太奇怪嘛！你一嘢第二條問題就可 hi，能想懶 casual 咯，不過可能唔 appropriate 嘅，可能對於東方人嚟講，就算對住一個鬼妹，其實佢呢句你又唔問題。係喺洗手間屙緊尿，然之後見到隔離嗰個男人係 Asian，然之後話啊 Asian 嘅的係咪特別深？即係如果呢啲，我覺得係一個帶入嘅話題，但係無啦啦對住你講係有啲奇怪。即係你覺得喺尿兜咁樣同人講就 appropriate 嘅。哇！呢啲 Asian 呢啲真係死。我意思係話，即係可以拉到嗰個話題，冇然後個咁生黑鬼又硬。會喺下一格就望住個西人講 call me，find me。俾卡片 call me，好似超展開啦個故事發展。 round up 到。即係旅行除咗豔遇之外啦，或者同啲朋友一齊夾埋一齊去旅行啦，仲有其實有啲乜嘢咁特別係令到大家係想去旅行咧？即係除咗一啲中意留喺屋企嘅人之外，好憎去旅行之外，
我可以講我去旅行嘅唔好嘅經歷，就係咧，其實就唔關事啊。我哋去北海道，咁我本人咧係一個非常之怕凍嘅人嚟嘅。咁我去到咧落地嘅時候，就當然好懶興奮，哇落雪啊咁樣嘅。咁咧我屋企人咧就借咗件羽絨褸俾我着，但係咧係一啲都唔暖嘅。咁我去到嘅時候已經覺得好 Q 凍，好 Q 凍啦。我可以再補充呢個故事，就係我翻到嚟嘅時候，同我嗰個親戚講：喂，呢件衫一啲都唔暖喎。佢話冇理由㗎，我嗰陣時入邊着住件冰，再着呢件羽絨咧，好暖㗎。咁佢個問題就係佢入邊有件冰咯。好啦，咁翻啱啱個故事先，跟住咧。我嗰陣時第一日去到嘅時候興奮完啦，好快咧我就開始有啲唔舒服啦，我就 keep 住飲水，我猛咁覺得好口渴，好口渴。跟住到夜晚嘅時候，我基本上都冇乜點食過嘢啦，跟住我就拍一拍隔離個朋友，我就話我啲唔舒服，我想翻酒店先。跟住佢都好好去陪我一齊翻去，我就喺個雪地側邊咧，突然之間嘔咗好多嘢出嚟啦，嘔咗啲水出嚟啦。咁跟住咧，從此之後咧，佢哋就話：喂，阿碗紅啦，佢唔可以去凍嘅地方，佢會凍到嘔嘅咁樣。哎呀，我發現咧去旅行咧病咧都係一個好痛苦嘅一個位，同時就係你永遠記起嗰個地方就諗起你唔舒服呢樣嘢咯。我去任何地方都病一次咁滯嘅，我都係廢嘅。哇，咁你真係怪唔得你咁唔中意去旅行啦。我係容易水土不服嘅人嚟噶。嗱，去日本啊凍到嘔啦，唔知嗰時 study trip 我哋去德國噶嘛。跟住我又係即刻感冒啦，跟住再另一次去一個凍嘅地方，又係病到直接我翻 hospital 瞓咗大半日咯。我都係廢，我唔可以離開屋企嘅。我係溫室嘅小花，我係翻嚟先至病咯。咁好啦，即係其實你就請病假，其實你係唔中意香港咯，即係我係唔中意香港，好攰啊！我頭先就係想講去旅行就係想逃避香港嘅生活咯。哦，咁好多人都係嘅。係啊，可以真係暫時忘記晒所有嘢，離開呢個世界，說走就走。係啊，要一個說走就走嘅旅行。年輕嗰陣時可以說走就走，而家大個咗就有啲難度，我覺得。我覺得有假都可以說走就走嘅。例如我咁樣，我自己嘅境況就係，可能我結咗婚，我唔可以自己好似當年咁樣，我自己單身。下個禮拜我已經要同 friend 飛呢度啦，咁樣我純粹知會佢一聲。但係而家就可能要同佢商量啊，我想去旅行啊，或者點樣樣。要攞批准嚟㗎。係㗎，其實因為你始終都係一個尊重嚟嘅，係啊，都要嘅。你兩個人嘅生活嚟㗎嘛，所以我就覺得而家就會比較冇可能做到嗰種說走就走嗰樣嘢。因為我自己再年輕少少就真係試過，可能個 friend 問我：喂，我西班牙有 friend 去啊，嗰度有 Airbnb book 晒，你 book 張機票就得噶啦，係下個禮拜就飛噶啦。跟住我係即刻 book 機票，即刻就同公司講話我要請假咁樣咯。但係而家就冇咗呢支歌就係唱我個自由，突然間好心傷。你不知幾開心其實。我聽你咁聽啊。唔係，我另外好記憶深刻嘅旅行就可能係同一啲舊嘅情人有關咁樣樣咯，即係我試過係去一個舊情人嘅屋企一齊過 Christmas 咁樣，佢係一個西方嘅人啦，即係唔係鬼佬面孔，但係佢係喺西方長大咁樣。對於我嚟講，又係一個嗰個旅行又好難忘咯，因為你牽涉到兩個人嘅關係，仲要同佢屋企人一齊過一啲西方節日入面好重要嘅 Christmas 咁。對我自己係啦，對我自己嚟講就記憶深刻咯呢啲。當然我而家就收埋咗，我個初戀就係我老公，好多掣肘，佢連發言都受到掣肘啊！言論自由已經冇啦，你唔可以剪呢一段，我要剪走咗呢個。你喺老公嘅廿底下。好正我呢段覺得，我要嘟咗乜條咯，係啊，言嘟自由，嘟論自由，我而家好自由啊！咩佢屋企嘅嘟論自由啫嘛。其實大家去過幾多次旅行啊？大概哇，我數唔到真係好多次，係啊，因為我好少嘅，我應該7次或以下。哇，咁真係好少啊！你嘅人生咁40幾張，得7次旅行，應該總之10次內。你有冇試過去長途嗰啲啊？旅行係咯，長途最遠都係德國
荷蘭咯，即係我哋 study trip 嘅時候咯。即係 stay 咗耐啲咁樣。stay 得冇喎，唔耐㗎，都係一個禮拜嗰啲咯。一個禮拜咁唔耐，我冇試過離開香港太耐㗎。我試過以前咧，中學或者大學之前啦，咁其實都會同啲朋友咩約畢業旅行嗰啲㗎嘛。就試過同一啲唔識嘅朋友咧，即係 friend on friend 嗰啲，就去咗越南2個星期度嘅。咁一開頭去嘅時候咧，其實係夾唔到嘅。但係咧中間即係大家已經去咗好多唔同風景啊，去咗玩啊，去咗即係體驗嗰度，即係因為我哋係環住成個越南去玩啦。咁之後咧，其實翻到嚟香港咧係好唔適應嘅，因為你就會係咁記住嗰陣時旅行嗰啲記憶啦，你就覺得好開心啦。翻到嚟香港咧，又要好似重新踏上你自己嘅生活咁樣，你都係好唔想翻嚟香港，好慘啊！講起呢個同朋友嘅朋友去旅行呢樣嘢，我諗起一單嘢，就係泰國破處之旅，我改名為，因為咧嗰陣時咧，我個朋友啦，咁佢咧就喺都記大學啦，佢就讀完記得 master 定係咩就畢業啦。佢讀嗰科咧就好多男仔嘅，極少女生啦，佢哋就諗住搞一個畢業旅行。嗰個畢業旅行入面咧，參加人數咧可能入面有14個男嘅，但係得一個女仔，就係我個 friend 啦。佢好想去，但係又覺得好奇怪，得佢一個女仔，就拉咗我入。嗰啲片都係咁，係啦。唔係佢有男朋友嘅我個 friend，跟住佢就都唔係佢控制嘅。咁佢哋真係朋友嗰種去旅行，嗰啲都係朋友啊，片入邊嗰啲，企喺梳化後邊啫嘛，唔係咯，黑黑地咁樣，攞出小裸頭出嚟 ，find me，到我未啊？我做執男，咁佢咧就總之拉咗我入局啦。咁我就覺得冇所謂啦。咁去旅行咪一齊去咯。不消係咪？我衣底啊嘛，就可以即係好可以夾任何人都可以去旅行啦。咁樣即係唔介意參加一啲唔識嘅人嘅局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個第一站咧就去咗芭提雅。咁佢有2站嘅芭提雅，跟住再落曼谷。第一站芭提雅最尾嗰幾晚就去到 clubbing 啦。咁我哋2個女仔就覺得算啦，有啲唔係好啱我哋，咁我哋就自己早啲返酒店或者直接冇去嘅。咁原來咧，佢哋喺最尾一晚喺芭提雅嗰陣時，其中一個男仔咧處嘅青頭仔嚟嘅，咁佢就識咗一個泰國妹。嗰陣時咧泰國妹應該就冇跟佢去返芭提雅嗰間酒店房嘅。但係咧，第2日其實我哋就落 Bangkok 噶啦，租咗車。咁我哋落到 Bangkok 之後咧，喺酒店等緊 check in 嗰陣時，咦？嗰個女仔拖住咗隻篋行入嚟，即係佢自己再自費搭咗車跟咗嚟 Bangkok。係啦，流動雞。哇！跟住之後咧，我哋女仔當然覺得好惡啦，係咪？咁冇所謂嘅。咁原來間房點分配咧？呢個就係令我哋最鄙視佢嘅一個行為，因為本身咧男仔咧就兩個一間房嘅，又係 share 間房啦。咁其實佢就同另外一個肥仔 share 間房。正常你有一個女伴，咁你咪自己租多間房去拍咯。我覺得冇問題噶，你要開包。但係問題在於咧，佢趕咗個肥仔出房，佢個肥仔要瞓 sofa， 瞓喺其中另外2個男仔房嘅 sofa。咁可能啲 bro 會覺得 OK 嘅，即係我哋少少犧牲啫。但係你破處級，我真係覺得你唔好咁包翻利是俾肥仔咧。冇啊，搞到成件事即係我哋有女仔在場，我就覺得，你做得得體啲啦，你咁唔識事咩？成個 N 箭仔係微肉酸嘅，我覺得。係啊。嗰陣時呢件事咧就永遠植入咗我嘅記憶，即係永遠諗起去泰國咧就諗起佢開包啊，佢冇俾酒店房錢，我真係覺得好肉酸啊！男仔冇去大方少少去俾間酒店房出嚟呢個錢咧，我就覺得微肉酸真係。嗰啲學生真係少錢咯，可能。咁你就唔好學人係咯。係咁噶啦，又係鹹濕。咁嗰隻係雞定係真係普通人嚟嘅？街度食，我唔知啊。我哋冇再問啊，因為佢有同我哋一齊玩過 game 嘅。隻雞密密送，個女仔啊，你係雞。不過我覺得
可能佢有個希冀就係可能我 mark 住mark 住咗呢個男仔，可能有機會逃離泰國呢個咩啩？我唔知。泰國仲好啦，係咯，係咯，唔係咁諗㗎。當年未有 KK 園，但係嚟到香港，你咪又要喺嗰幾層樓跳落嚟。我就諗起大學嗰時聽到有個啲人講啦，話去日本想去叫雞，但係日本嗰啲咧係淨係做本地嘅，佢係唔會做外國人生意，外國人生意，好似或者佢淨係做西方人生意，亞洲佢唔會做係啦外地人嘅生意啦，除咗西方人。咁跟住咧，佢哋就唔知點樣嘅方法揾到一個妓女啦，然後就欺騙佢話佢係華僑嗰啲 ABC，佢就可接受啦咁樣樣。結果咧，佢哋就只係揾到一隻呢個雞啦。咁但係佢哋有2位男士嘅，所以佢哋後尾就成為咗襟兄弟啦。佢哋同時間 threesome 啊，唔係應該先後噶嘛？先後，但係進入應該呢一個同一間房嚟但係嘅地球。但係你會見證住成件事發生咯，咁叫唔叫點解啊 threesome 咁已經算咁 threesome 都算㗎 threesome 啦。因為時間唔允許啩，可能。哦，或者總之你個場地唔允許咯，總之佢哋就但係我想知佢哋交接嘅時候會講啲咩啊？我唔知啊。佢啲兄弟咁，又拍下隻手，仲要慢你嚟鏡啦咁樣。哇，好核突啊！呢個就係聽翻嚟嘅故事，都幾 juicy 喎呢一個故事。都好似幾多人係出咗國之後咧離放開咗，飛自我。係啊，好放飛自我。佢覺得唔喺香港，佢就唔係佢自己啦。即係例如佢哋講嘢會特別大聲，唔知點解咧？即我諗係緊我會唔會你旅行嗰陣時，永遠聽到隔離台咧最大聲嗰啲咧，就係香港人？有陣時係香港人啦，係啊。其實我發覺喺外國聽廣東話都幾響亮噶。係啊，即係講得好大聲，原來香港人講嘢好有中氣噶。做咩事？冇，我哋唔可以再掉鳩所有嘢。我哋要用愛嚟征服世界。香港人條氣比較好，係咪先？係命比較硬。冇錯，因為睇開中意，所以行氣活血方面係啦，做得好啲。講下我啲唔好嘅經歷啦又。咁我嗰陣時即係我哋去沖繩啦，我哋一行應該係有成7-8個人嘅。咁我哋就其中有啲人就負責揸車啦，咁有啲人就負責 book 酒店啦，咁有啲人負責做唔同嘅嘢啦。咁其中一個咧就負責行程嘅，行程嗰個通常都係受罪嗰個嚟㗎啦。咁咧佢哋就係有一日我哋就去睇一個叫愛人石咁樣樣啦，即係淺灘嗰度見到一粒心形嘅石頭咁樣樣。咁我身邊嗰啲人咧都係比較面癱嘅。所以去到咧就係目無表情咁樣樣啦，或者括好小閪嘅樣，咁我都好努力會影下相嘅。雖然我心入邊都覺得都哇係心心石啊咁樣。咁側邊嗰啲咧，唔知係咪有1-2句怨言咧，就好似唔小心講，就係咁樣樣啦。跟住咧就即刻撻着咗編行程嗰個人啦。咁啊即刻黑面，其他人咧未即刻發現做錯咗啲咩嘅，但係 feel 到佢個黑面真係燶到不得之了啦。佢係直接講話走啊，唔好睇啦，我哋而家走啊。咁似大波妹對佢阿媽嘅，佢話我唔開心，你都要唔開心。佢話走啊，唔好睇啊，大家唔好睇，都唔好睇噶啦。跟住我哋就唔係啊，影埋先啦，咁樣即係打完場咁樣。咁係真係衰噶啦。咁即係有啲人啲嘴臉真係好鬼衰，我唔排除自己都衰，不過我有影相嘅。咁我哋上到車嘅時候，佢突然間嬲嬲地，佢就講：我又唔係日本人，我都係上網 check 嘅啫嘛，我點知好睇唔好睇啊？跟住佢真係喺度發脾氣咁樣講啦。然後最撲街嘅後座咧，我哋7人車有個人結一聲咁笑咗出嚟，跟住我就好尷尬，咁喺度大家係凝結咗嘅空氣，跟住我哋就。前面有個沙灘，好似我揸緊車啊！前面有個沙灘，不如我哋落去沙灘度睇下咯。跟住我就落咗車，因為個場面太僵硬，我哋就等大家好似分散少少啦，冇咁密集。跟住佢就坐埋喺一邊喺度撳電話，個樣嬲爆爆。跟住我哋側邊嘅人又好似圍住，但係又要話
我哋唔好圍到咁實啊，佢知道我哋講緊佢㗎，我哋散翻開少少，我哋散開開少少，跟住好開心啊，玩沙扮玩沙，跟住話點算啊？有冇人氹佢啊？有冇人？好難搞喎，中途有人發脾氣，跟住我哋好彩有個女仔就走埋去氹翻佢啦。咁佢就好似稍微好翻少少，但係唔知係當晚啦定係隔一晚我哋去揾晚飯咁樣樣，嗰餐個晚飯我哋隨機揾嘅，即係我可能揸車見到，嗰度好似一紮餐廳，不如我哋一陣間就去嗰度食嘢啦。跟住去到嘅時候咧，好似就係 plan 行程，即係啱啱發脾氣嗰人咧就話，不如食燒肉啦咁樣樣。咁我哋就拎咗張飛，就發覺我哋每一間呢啲鋪頭食燒肉嘅鋪頭，至起碼都要等2個鐘，基本上都食唔到噶啦。有啲人就又係嗰啲面癱人士。就話哇等好耐喎，都唔知等到係咪有得食噶啦咁樣，跟住行程嗰個人就嬲啦，話我哋一齊食七仔啊，唔好食嗰啲啦，跟住大家又係極端，又係好僵咯，跟住我哋最尾好似真係食咗七仔，就走咗。跟住呢個都係算幾深刻嘅故事嚟噶，因為大家你喺嗰幾日你係真係大眼瞪小眼，你冇得避免噶嘛。咁不過我都知道我哋真係衰嘅，你真係冇負責 plan 行程，你真係唔好講咁多嘢啦。你所有怨言對於嗰個人嚟講都係好硬耳嘅。咁結果就係仲有冇 friend 做啊？最尾我哋鬧翻咗，係完全冇 friend 做嘅。最尾嗰個人 block 晒我哋所有大學嘅朋友，除咗啱啱氹佢嗰個女仔。哇，咁嚴重？其實唔關呢件事嘅，再加其他事情嘅，但係佢就引爆咗。係啦，嗰個係其中一件事咯。冇 friend 做呢下嘢都真係，唔知佢有冇機會聽到呢個字？哇！呢個去完旅行冇 friend 做都真係好嚴重。所以我唔會同一大班人去旅行。我本身都同唔到一大班人做朋友嘅，我只可以小。我啲朋友都係分散，有啲可以小群組咯，因為我覺得超過3個人嘅群組就係一個聽到唔到啦。係啊，就會有好多是非咯。唔係你就會好似同一 group 人講嘢咧，就唔可以好清楚每一個人究竟佢諗緊啲乜嘢。我覺得人多有是非呢個係真嘅。係啊，但係幾好笑講翻出嚟。我知道我哋個圈子當8個人啦，我哋有無限個圈咯，即係我哋冇無限個 WhatsApp group 或者無限個 Facebook 對話框咯，即係可能 ABC 一個 ABD 一個，然後 CDE 一個，全部都 exclusive 有佢一啲個。哇！呢個好恐怖啊！係啊，我都 handle 唔到呢啲人。不過都過去啦，大家都絕咗交，同埋大家已經唔 friend 啦。跟住我再有另一個諗起咧，哇！你出過旅行，你 under 7次旅行，個個都講晒咯，已經係啊，冇好嘢噶。或者我呢個人，我淨係記得唔好嘅嘢咯。好啊，你講嚟聽下。但係你又講唔到，你好開心。係咯，你有幾開心啊？咪就係同大家經歷咗嗰啲風景啊，然之後食嘢啊，然之後好暢順啊，成個行程咯。有咩好睇啊？唔需要好睇噶，你去到嗰度就係去 chill 啊，去 relax 啊，你就已經好開心啦。我屋企都好 chill 好 relaxing 啊！屌你，好煩啊！佢有隻貓就得噶啦。嗰啲風景都唔及我屋企隻隻貓，好癲！我隻貓就係最美麗嘅風景。就似台灣嘅人咁。佢屋企隻貓打咗個冷震，我隻貓好似幾中意啊！尿震，有人講我咁。你睇我對手就係愛嘅痕跡。我隻手而家全部都係貓嘅搲損嘅痕。再嚟嗰個故事咧，即係啱啱嗰個面癱人士啦，即係講話就係呢嚿石啦，嗰個人啦。咁佢係唔係識表達嘅？有時佢好似有聽我哋 podcast 噶，我係講緊你啊。咁咧嗰時我哋去瀨戶內海睇藝術節咁樣啦，咁我哋就瞓好多人嘅房啦。其實有間房好似有其他人添噶，即係我哋以外嗰啲係啦居住嘅。跟住咧朝早唔知7點幾，我就突然間聽到嘅拉鏈聲，我就皺起眉頭咁樣望落去，就發覺呢個面癱人士晨早流流7點鐘就喺度拉佢嗰隻篋，佢拉嗰隻篋不特止，佢仲要唔知每一次都拎漏嘢，佢重複拉咗差唔多成10分鐘，跟住我望住我真係皺捻住眉頭，然後我好想喝止佢，但係因為我知道呢個人係越叫越
越會做嗰啲人嚟嘅，所以我就一直係埋藏心底裏，然後我好撚嬲，然後我呢個故事其實就講完啦。呢個就係如果你做住 hostel 嗰啲咧，要同人哋 share room 嘅咧，真係你都要學識呢個禮儀啊！係咯，點解可以7點鐘拉鏈噶？我即係我如果有嘢要拎拉都唔緊要，你唔好拉咁多次，同埋你冇係因為有機會你要趕飛機啊嗰樣嘢 OK 嘅，其實我 understand 嘅，但係你唔好持續發出好多唔同嘅噪音咯。不過我都經常住呢啲 dorm 類型嘅床位嘅，確實唔會有人去理呢樣嘢嘅。係啊，冇計你乒乒乓乓噶嘛，因為你嗰個價錢就你預咗包咗有呢啲事情發生咯。然後我見內鬼就係我身邊嘅人咯，哇！即係我正想屌柒佢啊！我自己真係屌緊你，我話緊你啊！咁你住咁多呢啲咧，有冇試過隔離床即係男女共宿嗰啲咧？隔離床可能搞緊嘢咁樣？冇喎。哇！咁你好好彩喎。你有啊？我又冇，我比較細膽，我 book 開都係直接女仔咁樣。哦，係啦，女仔都可以噶，可能佢哋都比較攰啦。又好攰，去旅行好攰噶，其實去旅行你仲要爬上格床嘅話，好攰。係啦，我試過有一次啦，又係細個嗰時同啲中學同學去旅行，咁然之後去台灣嘅，咁我哋第一次去旅行，所以就好興奮啦。跟住咁啱咧，去旅行嘅期間咧，其實就係我生日嚟嘅，咁然後佢哋就好似神神秘秘咁樣準備咗一啲嘢啦，就將啲錢塞入個紅包度，然後恭喜大氣。跟住咧，因為台灣係一個陌生嘅地方嚟噶嘛，對於我哋嚟講，咁佢哋就喺唔同嘅地方咧嗰度塞咗啲紙仔，然之後我就好似去玩 City Hunt 咁樣去，係啊，每個 checkpoint 嗰度揾翻啲紙仔，最後就得到我嗰個生日禮物咯。哦，我就覺得咁有心思嘅呢啲朋友，係啊，自豪。你嗰啲朋友唔係想追你嘅，你男友都唔會做呢啲嘢。唔係細個嗰陣時喺友情上面咧，你特別花心機噶。你我以為花心添。我突然間醒起咧，你講起中學啊嗰陣時咧，我哋Form 5考完試之後咧，就諗住你唔夠膽講嗰個咩事？中學嗰個係咩事？會考大家知唔知咩嚟嘅？我好驚我哋啲聽眾唔知咩叫 DSE 個哥哥啊 A level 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諗住去個叫做 grad trip 咁樣啦，3個女仔啊嘛。其中一個朋友咧嘅家教咧就比較嚴少少啦。咁佢問咗佢爹哋咧就唔俾嘅。之後咧佢就決定偷偷地同我哋一齊過大海去澳門。即係啱啱夠18歲啊嘛，我哋到夜晚嗰陣時咧，佢爹哋打電話嚟，叫我哋要扮係啊，我哋係翻俾屋企啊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佢爹哋咧唔係開咗免提嘅，其實唔係好好笑，但係唔知點解好好笑。係啦，咁咧係開咗免提噶嘛。咁我個 friend 跟住之後咧，佢老豆好寂靜之間咧拋咗一句說話，我聽到係長途電話聲。跟住我哋就撲街啦，兩個喺側跟嗰兩個咧，直接慢慢飛歐喺背景，睇我哋個朋友自己 handle 翻佢老豆，可以即刻3鞠躬俾佢。不過其實事後冇嘢嘅，好似冇乜事發生嘅。咁但係純粹就當時當刻就覺得去咗先啦，都幾大膽我覺得呢個決定。但係我覺得細個嘅時候去旅行係有種刺激感嘅，但係大個就冇噶啦，已經。你去耐咗咪冇咯。但係我每次有冇飛機起飛或者翻嚟香港嗰轉，見到香港嗰個景色咧，我都有種莫名嘅感動。哇！你我唔知點解我每次起飛同落機嘅時候，我都諗我會死咧。我都係，哇！會唔會爆炸呢？一陣我都有呢一種落感覺。地呢下會唔會唔穩？太耐冇去旅行，即係疫情之後第一次飛嗰陣時，我係有諗呢樣嘢。我每一次都死啦！仲係咁飛機好似好唔安全咁樣咯。係啊，我心諗哇咁重，我哋全部人有咁重，點解人可以飛到？然之後你做咩挑戰？你做咩挑戰牛頓定律咁？諗墨菲定理啦。有講 If anything could go wrong, it will go wrong 。我真係唔知旅行有咩咁好去咯。好啦，完結啦。係啊，咁希望大家都揾到自己嘅好旅伴啦。多謝大家收聽，旅伴好重要。
記住未去留5星評級嘅，快啲去我哋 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留啦。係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同埋 like 我哋嘅 post 同埋 share 俾啲朋友。同星期一上架。好，我哋係好嘅，有限公司，拜拜。